加仲以街頭訪問嘅方式進行咗一個問卷調查，大約有半數嘅受訪者認為明年度嘅施政報告可以接受，40%嘅受訪者感到滿意。最後劉正報道。施政報告發表以嚟，唔少社會人士都議論紛紛，究竟市民滿唔滿意啦？OK 嘅，幾顧及市民嘅利益嘅，真係幾好啊！我覺得其實可以幫助下咯啲經濟，反正依家咁差。街眾日前以街頭訪問嘅方式進行咗一項施政報告問卷調查，收翻有效問卷706份，其中18到24歲嘅青少年佔咗2成半以上。結果顯示，半數市民認為09年嘅施政報告可以接受，4成幾嘅受訪者對施政報告感到滿意。其中，半數市民最關注發展經濟同埋社會保障範疇嘅施政。報告入邊，市民最滿意嘅亦都係社會保障範疇同埋發展經濟嘅各項措施，但係亦都有近4成半嘅居民對道路交通同埋社屋經屋嘅政策表示不滿。街眾認為呢一份施政報告雖然新意唔係好多，但係仍然可以回應到居民嘅基本民生訴求。有關明年嘅一啲其實咧都係延續住多項嘅一啲嘅減免嘅措施啊，同埋一啲輔助弱勢嘅一個嘅措施。係回應咗居民對改善生活啊、分享經濟成果嘅一啲嘅民生嘅訴求，同時咧亦都回應咗咧本會喺早前對有關施政報告裏面所提出嘅一啲嘅建議，咁所以本會咧係對此咧係表示認同同埋支持嘅。街眾認為政府亦都有必要盡快建立家庭住屋保障制度，同埋改善交通問題。另外，調查亦都發現有74%受訪者認為現金分享計劃嘅受惠者應該以澳門為常居地嘅居民為限。澳門電視台記者劉靜報道。